去宣讀你哋嘅誓詞。有請方仰天先生。拉佢出去，保安唔該。邊個反對？邊個喺我場反對？好，我哋繼續跟翻流程啊，唔好理佢住先。我方仰天願意娶林晴為我合法妻子，愛你一生一世。有請林晴小姐。我林晴願意嫁方仰天為合法丈夫，一生一世由今日開始一齊煲劇睇金色新聞，讓大家夠擁護。咁我哋要做好多集啊！你仲有不停做落去啊！好，呢個時候咧，請兩位咧就係交換結婚戒指嘅。喂，我啲花仔花女咁高大㗎，我着得好細個。應該咧就係方仰天先生係要做一，但應該係交換咗結婚戒指先嘅。好啦，我哋交換咗結婚戒指先。嗱，交換嘅時候咧，通常都要望向咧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啊，因為主持婚禮嚟講咧，我都比較熟悉嘅，係啦。好，準備，我哋執定3、2、1，交換帶上去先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請阿方生為新娘子揭開頭紗。好，順住個勢咧已經，阿方生係隔空啊，唔需要親自佢都揭開咗頭紗啦，恭喜晒！而呢個時候咧，梗係要合緊交杯啦。好啦，我哋咧雖然我哋今日台下咧就大家未有酒杯，但係希望咧大家咧都幫手咧就係數3聲俾佢哋，一齊咧飲過呢一杯嘅合緊交杯嘅喜酒。寓意佢哋咧就係新婚快樂。我哋飲之前又影張相先啊，係啦 ，hold 住先，係啦 ，hold 住先，hold 住先。好啦，現場嘅咁多位親戚朋友、街坊們，我哋一齊幫手數3聲好唔好啊？準備，1、2、3，飲杯！非常之熱門，非常之熱門啊！好，接住落嚟咧，通常咧就係喺嗰啲婚宴嗰度咧，就有呢個9秒9嘅嘴嘴環節嘅，係啦。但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做1秒嘅，1秒係啦，係啦，因為咧有呢一幕係咧，大家就一定要留意我哋金色新娘嘅劇集裏邊咧，就能夠睇到啦嚇，唔咁快俾大家親眼睇住。好啦，咁做完呢嘢之後咧，我哋咧當然係請埋咧我哋今日嘅兄弟姊妹啦，同埋來賓上嚟影張大合照先，有請我哋咧就係金色新娘裏邊咧就係所有嘅演員同事，因為咧佢哋化身咧一個花仔花女啊嘛，亦都有伴郎伴娘啦，亦都有頭先準備撩交嗌嘅屋企人啦，係啦，都會嚟到呢度一齊參加佢婚禮。咁我都係其中一個座上客嚟嘅，咁我哋一齊靠近少少。公姐不如係中間位置啦，公姐係就係中間位置啦，係啊，呢度係啦。好啦，咁不如男士不如中喺前邊好嘛？我哋啲兄弟們中喺前邊好嘛？因為女仔冇辦法中低，咁我哋有幾個女仔過翻嗰邊先，我哋2、3個過翻嗰邊先係啦，係啦，好，應該可以嘅。可唔可以再前面嗰排中過呢啲啦？你咁快吹個關子好似有少